今次同大家分享深圳東門，每人平均400幾蚊就可以住到天台加泳池。民宿位於深圳匯金天朗大廈33樓，一上到33樓，天台1號嘅指示牌都好清晰。我哋只要根據翻之前工作人員俾我哋嘅密碼開門，之後呢就會經過條樓梯，大約行咗2層到啦，咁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房間。一入到去呢，就有2個大廳，有2間睡房。一間睡房呢，就係榻榻米款式，有落地大玻璃可以望到風景，而另一間呢，就大少少，可以望到風景同埋泳池景。2間睡房比較，榻榻米嘅床褥就會比較舒服啲，而大房呢間嘅床褥呢，就會比較硬啲。欣賞下個泳池先。我覺得呢，住呢間民宿行得最多呢，就係樓梯，因為每一個目的地呢，都需要經過樓梯先可以到達到。而行上去呢個天台嘅樓梯，大家要小心啲，因為呢，佢個位置好細，最緊要注意安全。上到嚟望到個風景同埋望到個泳池景都值回票價。水深就1.2米，唔算太深。靜靜咁望住風景，享受 me time。如果一大班朋友嚟嘅話呢，就要注意聲量啦，因為民宿嗰邊已經溫馨提示咗10點後就請勿大聲喧嘩。洗手間方面，個配套都充足，有即棄毛巾、即棄牙刷、牙膏、風筒都有，亦都有個浴缸可以俾我哋去浸浴，仲有提供埋小食同埋4支水，亦都有紙拖鞋。屋入邊嘅燈光、冷氣同埋窗簾都係全智能。門口隔離呢，仲有個共享廚房，會有洗衣機啦、乾衣機同埋雪櫃俾我哋享用。想知道詳情嘅話，就歡迎留言俾我。